咩啊？你有咁多未啊？今年18歲多啲，18歲多啲。真唔夠譚詠麟大用啊！係比譚詠麟細少少，真嘅，比譚詠麟細啲。你個耳仔以前後生嘅時候咪咁長啊，咁靚啊！日日掹佢啊嘛，個耳仔日日。唔係咁樣㗎。以前唔係咁啊，你都掹下都得㗎，日日掹下佢啊嘛，掹下咪長咯。好健康，你真係好健康。係啊。即係我哋咧，有時都跟你學時間喺得閒行路。阿哥記住，你肯定日日都行山，日日都咁健康就冇事嘅。有啲人咧，但係咧你行山咧就膝頭哥攰，明咪行傷個膝頭哥。咁你一定要做下嗱，膝頭哥攰咧就要多做呢個運動啦，揾個冷光扶住嚇，拉腳翻去，要咁拉腳嚇，收身唔係收腹啊，一定要收腹啊嚇，咁樣拉咧呢個膝頭哥呢個肌肉係咪好寬啊？好啦，做完呢個膝頭哥咧，嗱你好緊㗎，你揾個冷光扶住啊，係，你揾個冷光扶住。唔係啊，你唔使㗎嗱。唔係你聽我講嗱，你扶住，你隻腳伸出嚟後邊屈起，攬住呢度，係將佢握落個屁股度收腹嚇，明唔明啊？係咪好緊啊呢度？係啊。你因為你行路多啊，呢度好緊，但係你隻腳就冇力㗎啦。係啊。係兩隻腳都做，拉住佢30秒至1分鐘。係啊，總之1分鐘落啦。拉完之後咧就要做呢個動作啦嚇。拉完呢度啊，拉完呢度嗱，你睇住我嗱，喂嗱，收腹呢個膝頭哥個肌肉咪好寬咯，但係前面寬後面唔寬喎，所以咧要咁嗱，睇住嗱，首先屈腳，兩隻手摸住個大髀，你摸啊，好摸兩隻手，係咪好緊啊？係啊，摸到呢度啊，摸呢度啊，摸兩隻手摸到好難，好緊，你一拉住佢啦，拉住佢。你而家做係30秒，堅持30秒。好緊，頂住10秒，你唔好1秒都唔堅持，就由10秒開始做啦。你而家行路好舒服㗎，你做完之後行路好舒服㗎，係忍住，死忍嚇，最好後面有個靠背，唔好跌倒。你掉翻轉頭喺呢度就咁做。嗱，你起初咁啊嚇，唔使驚，係唔使驚反背咪頂住咯，跌唔到咯，係咪啊？呢度咧兩邊都咬直佢。咁個膝頭哥以後就冇咁容易痛，同埋呢度唔會扯痕，好多人佢咪膝頭哥唔掂，係呢個肌肉唔掂，同埋呢個肌肉全部緊晒。如果你唔做，幾年後我就見唔到你行噶啦，你就喺屋企噶啦。你要日日堅持做。應該我大過你。係，差唔多啦，明唔明？係。我認到你把聲大量高就認。哦，你認到我把聲係咪？係。千祈唔好記幾多歲。